大家好，我係 Jason。咁啊，依家嚟到深井啊。咁啊，話説師兄啊，禮拜一跌咗個電話落海，食呢個叉雞飯，食埋啲雪茄，跌咗個電話落海。咁啊，依家幫佢揾一揾。咁依家早上嘅幾點啊？7點鐘。咁睇睇呢個環境。咁啊，呢個沙灘，咁啊呢個碼頭，哇，仲有沉船添。咁啊，睇下可以揾唔揾到啦。好，依家準備換衫。哇！有啲流啊，但係應該好似淺水嚟到，沙地。OK， 換衫，準備下海啦。哎呀，唔知幾深咧？啊，冇帶錶喎又，冇帶錶。唔使氧氣樽嚟。哦，唔使㗎。哦，好痛啊！嗯。使唔使2秒啊？喂，我諗有冇10秒啊？有冇10秒？你冇肯定我。哇！但係你要翻嚟沖個淡水喎，即刻要。喂，好淺啫喎！係咯。佢係扯我上嚟。哦，OK。咁鬼長嘅，咁你問我幾深，我就係話唔係好淺嘅。我諗有3米到嘅喎。係啊，係咯。喂，真係3米，我想係咪我潛落去我 feel 唔到，真係個心痛。你可能真係 feel 唔到啦。好，任務完成。但係唔該晒。OK。好啦，咁啊，依家幫我師兄執完啦。咁啊，依家咁啱見到有個泳灘隔離，有得沖身，咁啊沖埋身先走。呢個唔知咩泳灘呢度，但係呢度都幾大流呢度。睇下今日嘅美景啊！咁啊，青馬橋，我平時搭飛機嘅話會經過啦。咁啊，嗰邊係馬灣啦。咁啊，依家準備漲水啊！啲流都唔算太大。咁啊，能見度都有我諗1米左右啦，唔算話差啦，啲水比較凍。啊，沖個身先。好，係咁先，拜拜。